嗱，聽到。OK，係啦。咁今日係5月18號嘅 trading day 啦。咁我哋 week one，我哋見到呢一度已經有兩個可以 apply 嘅啦，係啦，apply 嗰個 pre-out 啦。咁我哋今日要做嘅任務咯，就係啦，呢一個見到係爭一個嘅 winning days，係啦，4日啦已經。咁我哋知道嗰個條件係5日150啊嘛。咁今日呢一個 account 主要係做 MNQ，係啦，咁做150嘅。咁另外咧，我哋有一個考試嘅帳號咯，咁我哋試下去 pass 埋呢個帳號咯。咁 pass 完之後，我哋可以睇下可唔可以打一個 day one 咯。係啦，咁同時我再係啦，Lucifax 今日有做 backup 嘅，係啦，Lucifax 呢度啦，我再揀多一個帳號，係啦，用 Trace 嘅，咁呢個網頁嘅，咁唔使話去到咩 order flow 咁先進咁複雜，係啦，我哋主要係用一啲 ICT 或者 volume profile 去獲利嘅啫，係啦，咁我呢度打翻個 coupon，apply coupon，好，咁依家有50 off 啦，好，最新有兩個嘅50 off。OK successful。咁我哋仲有3分鐘開盤啦。我哋依家有多個考試帳號啦。咁我哋3個分，我哋 reload 一下。OK 係啦。咁我要點咧？我要將係啦，你見到其中一個係打咗1000㗎啦。咁我哋要將一個咯，train 一個咯。咁我哋係講過啦，我哋打1500啦，係一單個嘅，係啦。咁用一個比較618啦、OTE 啦，或者係呢一啲嘅 set up 啦、I3G 啦，進行入場，用2張 NQ 係啦，播足40點 pass 咗 account。咁呢個係我哋嗰個 SOP 啦。咁我哋每一日都要去 pass 一個去考一個帳號啦。每一日基礎係爆一個帳號優先，係啦。咁係直接係2日通關嘅。咁呢一個係一個 SOP 嚟啦。我有講過嗰個成本同埋出金嗰個原理啦。係啦，我哋再開多個分頁。OK，係啦。咁依個分頁嘅係啱啱先我哋去做，係啦。依個 account 就係一個 winning days 啦。依兩個係 apply 啦。咁一共係一個 5K 嘅一個 pre-out 嚟嘅。咁我哋呢一度咧做一個係啦，我哋見到嗰個 account 啦，16啦。我哋呢一個主要係做翻一個 MNQ 咯，係啦，做翻一個 macro 咯。咁依家仲有10秒開盤，係啦。咁呢一個我哋揾翻 thank you。好，咁我哋主要啦都係今個月為止啦，都係揾翻一啲 OTE 嘅 set up。我哋睇下呢一個嘅 OTE 有冇反應。嗱，我哋要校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係啦。咁我哋由 high low 定啦。我哋暫定第一單係呢個 OTE 嘅位置啦。咁同時我哋見到前面咧 liquidity takes 咗呢一度啦。咁我都係遊戲住去揾618啦，all time high 618啦，all time high。咁我哋都係去翻 DD area 可能618嘅位置啦，去做一單考試。好，咁我哋呢邊留意下 ES 有冇一啲關鍵嘅 SMT 可以學習翻啦。嗱，標翻啲 liquidity。我哋見到呢一度未有 SMT 產生嘅，係啦。咁但係如果佢翻去 discount 呢一附近嘅 OTE 咧，有一啲共振嘅位咧，咁我都好有興趣 entry 係啦。咁我哋見到呢度 volume profile 啦，
咁 POC 啦，集中喺呢一度。咁我哋希望係會去翻呢個嘅即係 TP 嘅位置，最後價下到呢度，但係我哋淨係食40點咧，即係佢落翻嚟 discount 呢個位，跟住拉40點，係啦，咁我哋任務完成啦，係啦，咁包括係 MNQ 啦或者 NQ，係啦，我哋兩張 NQ 去 pass 咗呢個 account 先，咁同埋呢一個嘅考試我哋 one。咁我哋而家去等一啲 set up 出現啦。咁呢度可以望一望，係啦，previous day low 係拎咗啦。咁5月13號嘅 low 都 take 咗啦。呢度係個 FVG 共振啦，咁我哋都去標記翻。嗱，一個1小時嘅一個 basic。我哋可以 ready 嗰個 position，我哋睇下嗰個盈虧比先，100點。係啦，咁如果我哋本身嗰個 bias 咧，做兩張就會得大少少。我諗緊要唔要降緊103點，係做一張咯。係啦，降翻一張，因為我哋平時淨係做40點咯。咁如果呢度我哋做80，我哋降翻一張嘅 MNQ 到100啲嗰度等位入。嗱，大致上嘅盈虧比係啦，咁我哋呢一個係攞嚟 pass account 嘅。咁 MNQ 呢一邊咧，咁我哋都跟翻我哋本身今日嗰個偏見啦，落翻嚟 discount 呢附近揾位入。嗱，都興趣都係 OTE 附近啦，0.5以下 discount 呢啲位係啦，我哋見到一個 FVG，咁但係我都係想去等 OTE 嘅。咁你話呢一度做 short 落嚟一段咧，咁我又唔會話太過攰，因為佢可以係繼續去延伸。但係我哋如果落翻去 OTE 咧，係一個 set up 啦，我哋其中一個。好，咁依家我哋等位就得啦。咁啊，趁佢我哋等位嘅時候啦，我哋可以睇下個落嚟一段會唔會有一啲係啦，跟住最後收呢個 liquidity，但係冇產生 SMT。係啦，呢一段落嚟。咁咧，我哋可以去翻1分鐘，係啦。咁基本上個 DOL 都係瞄呢啲位嘅，係啦，開盤5分鐘。好，咁我哋而家去等 set up 咯。係啦，10 MOTE。咁如果我哋喺呢邊1分鐘咧觀察翻咧，係啦，咁
full say 行到最嗰、個 trend 行到最盡咧，都係嗰個 OTE 附近。我哋都係觀察個 price 會去翻呢啲 area。係啦，甚至我哋開翻一個 PD away 咯，我依度先停翻。PD away 落翻去 discount 嘅附近，我哋再揾一個 long 嘅時候，咁反而係 premium 附近啦，會揾翻啲做 short 嘅時候，咁我哋一個咁同時我哋呢度跌咗一個 OTE 咯。係啦，咁我哋依邊 MNQ 咧，咁我哋目標淨係做150，係啦，因為我哋爭一日出金，咁我哋唔需要話打太大筆法，因為我哋 day one 已經打咗筆法啦。咁我哋依邊咧一樣咧，兩張 MNQ 係啦，目標係做40點就 OK 啦。係啦，依邊咪80點。咁如果今日咁大波，其實我係興趣係啦，可以降翻一張 MNQ 嘅，一張或者兩張。兩張嘅話，驚波幅大就可以降翻一張。係啦，咁樣我哋主要去做翻150咯，咁80點。係啦，咁我哋睇翻個 time and price 咧，我哋睇下一支嘅15M，可能要去到10點鐘先 entry 到呢一單。low time frame 嘅話咧，係啦，呢度有一個1分鐘嘅 C 別收咗落去。但係我哋如果係揾一啲高勝率嘅一啲反轉位，我哋就去等，直接等，我哋唔會話。嗱，咁呢度我哋都見到有好多嘅 AVN 咯，低成交節點咯。
有人問 Danny 今日個 bias 係點？係啦，咁我哋知道咧開盤 at least 我哋會等到呢個 entry 啦，咁但係我哋又估唔到話呢一度會做 short 嘅，因為佢亦都可以繼續延伸，可以 take 咗 liquidity 先，所以我唔建議呢一度會 short 嘅，係啦，寧願去等翻去 discount 先再揾位。咁呢一度我哋好明顯見到有一個 LVN 啦，係啦，成交量稀薄嘅一個位，咁呢一度叫 HVN， 成交量比較高嘅位啦。咁最後 price 咧，佢會喺 POC 係啦，去翻 LVN。咁我哋再結合埋一個 OTE 咧，去揾 entry 嘅。1M 呢度。咁呢一度仲有一個 skill 嘅，係啦。咁我哋見到呢一度有一個 liquidity 啦，咁但係 OTE 咧係佢上少少嘅。咁我哋可以將嗰個 limit 咧放喺嗰個 liquidity，係啦。我哋睇佢打咗呢個 liquidity 做一個 reversal，係啦。咁我哋未必會擺 OTE 咯。我哋睇佢拎埋 liquidity 呢一下做 reversal。不過呢一度都有可能係啦，因為我哋見到呢度有 MVN， 呢度有可能係一個潛在嘅反轉。因為呢一段亦都會有人拉 OTE 啦，係啦，就係度。我哋睇下呢一個 OTE 有冇反應。咁但係我哋會睇遠少少。好，到咗。咁會見到個 price 會有少少反應。掂咗一下，同時呢個 LVN 係啦，食咗呢個 liquidity。咁但係你話呢一度我興趣大唔大咧？我想睇埋呢一度。咁但係呢一度如果真係呢一度 reversal 咧，我都照等啦。係啦，呢一度食翻上去幾點？50點啦。係啦，兩張 NQ 呢一段已經 OK。咁但係我哋等埋下面個 OTE 先。係啦。咁呢一段嗰個反轉嘅原因啦，我拎咗 Monday 係啦，星期係啦18號7:57呢一支嘅 low。咁同時呢度有一個節點，我哋等緊呢個 liquidity 係啦，跌呢個 OT。
誒係啦，我有個阿 Jun，佢就提早做咗我啱啱先講過嗰個位，咁我已經 pass 咗啦。我睇下先。依度係啦，咁同埋呢一度有一個 SMT 啦。誒，依家先望到啊，係我哋47分見到有個 SMT。依度個話係啦，大機會係一個反轉。依家度有個 IPG，係 SMT。咁 entry 嘅位咧，依個 IVG 15秒，慢咗就算啦。係兩種情況，一係直接走，一係翻落嚟就拎埋呢個 liquidity 先。我哋睇下個 SMT 嗰個位咯。OK，咁我哋開翻15mm咧，SMT 嗰個位係跌多過 FVG 嘅，咁所以啱啱先如果真係揾 entry 咧，呢個 IVG 嘅圖係啦，依家拉咗 BE 㗎啦，即係嗰個 entry 嗰個位。呢段嘅 OTE，我哋望一望先。因為佢反應唔係，其實依個嘅 OTE 我都有興趣，因為如果佢未必翻去啱啱先比較大 time frame 啲嘅 OTE 喎。好，咁我呢邊咧，咁大家如果係跟單咧，可以睇定啲。咁我呢邊150咧，我有興趣係呢一度 OTE，提早 entry。係啦，依個 MNQ 嚟嘅，唔係考試帳號。係啦，依個係分定 account。我哋睇呢單依個嘅 OTE。好，爭一個 trucks。係啦，爭一個 trucks，專登 OTE 呢度 market maker。係啦，即係多人嗰個 position 擺喺度，佢專登唔成交。我哋等多支。咁你話呢一度 market 咧唔得嘅，係啦，我哋一定要等到我哋一係 OT 一係 IVG，佢一段拉落嚟咧，依個 IVG，即係我哋知道有人會將嗰個 BE 放喺呢度咯，係啦，佢掃咗你個 BE 咯，繼續拉，咁同時 OTE 佢唔俾你入，咁依個你要去睇到 order flow 你先知嘅，咁但係我哋每次掛都 OT，因為我哋過往嗰個經驗咧都係掛 OTE。咁如果走咗就由得佢啦。咁如果佢 put back 翻嚟咧，咁我哋又可以拉多個 OTE 去睇嘅，係啦。咁因為呢個 low 咧已經有咗嗰個 SMT 嘅條件㗎啦，呢個 low 係啦，咁走遠咗就由得佢啦。咁我哋爭個 chok 啫，我個假設係正確。0.5係啦，market maker 知你班人擺個 position 爭一點就唔 high，OK 落翻嚟
照舊，如果落翻嚟咧，OTE 係啦，補翻。但係正常咧，即係你上唔切車佢就直接走，係啦，佢唔會俾個機會你。咁我又唔建議用 market 追，因為我哋繼續等位嘅啫。SMT 係啦，我哋 SMT 嗰個位喺呢一度啦，咁佢跌咗個15分鐘嘅一個 FVG，咁最後係呢一個爭一個 Trox 嘅 OTE 附近走咗啦。係啦，我哋見到 LVN 咧，佢係好快速大過嘅，去翻 TOC 嗰度又開始窒。係啦，咁如果佢翻嚟呢段嘅 OTE，我哋可以睇睇穩入場。但係如果你話呢一度做 short 落咧，興趣不大。嗱，我寧願去等呢個 OTE，勝率比較高少少，因為依家都係一個不斷係一個 all time high 嘅一個市。OK，係啦，咁要翻嚟咧，咁我哋將嗰個 position 放喺呢度。咁考試帳號我哋都同步啦，係啦。咁我哋就唔等呢個 liquidity 啦，咁我哋就睇呢個嘅 OTE 係啦，因為 SMT 已經產生咗，咁我哋希望呢一度可以成功成交啦，做到呢單嘅 trade。好，呢一度如果直接走都冇辦法啦，咁我哋等緊呢個位。係啦，咁我依家目前等緊呢個嘅 OTE 啦，咁啊 SMT 已經成立，同時咧 FVG 呢一度有個 SMT。OK，最後啊走遠咗咯。咁如果走遠咗咧，我哋 cancel 啦，走太遠啦，翻落嚟嗰個概率未必大。咁但係可以做翻個 loss 啦，我哋啱啱先呢個 low 咧爭個 Trox 可以成交嘅。會去到呢個 area， 好 SMT yes take short。嘿呦，
係我未諗過個龍，淨係我要整一個螺絲，跟住先至倉鼠最闊，係搞個龍買電材。啊，唔係我睇下先，我個咪好似有啲問題，聽唔到。喂，你試下較大聲啲。OK 呢個嗱，我哋 cancel 咗先。呢個 SMT 一下好大班。IVG 咦？開翻先啊！有啲問題。OK 好。I see new group 係啊，喺嗰個 group 嗰度，你入咗嚟。我哋而家等緊位。咁如果係咁咧，因為我哋見到個 long 個頂有個 SMT 咧，我依個嘅 OTE 我哋望一望先，係啦。依個 high，依兩個 high。拉翻個 Fibonacci。係啦，咁同時依家9:59啦，係一個 macro time 咯。9:50到10:10係 macro time。咁我哋 ICT 有講過啦，係一個大機率嘅一個轉向嘅一個位。係啦，咁我哋望一望一個時間。咁如果我哋最後今日嗰個 bias 咧，都係 tick 上面嘅，咁依個 OTE 我都係啦有興趣。我哋望一望先。呢度有 MS。我呢度擺一張 position，因為今日嗰個點數有啲大，今日嗰個波動。OTE。喂，係。邊個瞓着？哦。你哦，唔係你係你同其他人講緊嘢。喂，entry 咗啦。好，我呢度咧，我希望做150啦。咁同時考試呢度咧，係啦，我哋做1500，1500，係啦，我哋1480就 pass 咗。我哋睇下有冇得做呢個位咯，OTE entry 嚟嘅，係啦。我哋唔使擺一個 PDF rate。係啦，咁 at least 可能去到 FVG 嘅呢啲位咧，我有興趣係 BE 嘅，但係依家冇咁快 BE 住咯。我哋爆咧就係2100，係啦。咁我一般咧就係兩單個嘅，我就唔使搞咁多嘢。我希望去翻 POC 附近啦，咁呢度做翻一個反轉啦，咁樣 OTE set 入嚟。係啦，嗰個 SL 我哋 cancel 咗，咁啊等緊呢個位。
咁我哋150嗰邊啦，咁我哋主要係即係慢慢做啦。我哋600係為之 DD 嘅，因為我有講過一個例子，即係你話如果咁150你唔擺 SL 嗰個 stop loss 係點咧？600 DD 係啦，600就停。我哋依一度睇緊佢 put back 翻咯。考試依一度我哋都要等噶啦，我唔好咁容易去喐個 stop。係啦，我哋見到佢差唔多翻到去我哋成本個位啦。咁如果呢一度係真係一個反轉嘅位咧，嗱咁我哋呢一段都係拉係啦，最後係負2附近。咁我哋可以俾多少少耐性去等。嗱，因為我哋未知道，OK，應該 take 埋個 credit，多一個 SMT，呢兩個 low 嘅 SMT。係啦，佢market maker 咯，再打多次嘅 low，呢一支細晒好多人，細晒呢一度啲人啲 stop loss 放喺呢個 low，係啦，落嚟洗。咁但係我哋考試啦，我哋揀翻一個啱嘅方向嗰個 trend，我哋唔使理佢，係啦，因為我哋有講過咧，考試咧，如果我哋用固定嘅盈虧比咧，咁最後係一個30幾% 嘅一個合格率，係啦，呢一個如果大家唔明白，可以我一陣同大家去講翻咯。咁而家冇咁快 BU 住，係啦，呢一度仲有 FVG 去收一收先上啦。好，咁去到差唔多 profit 嘅75%咧，即係我哋呢度見到一個 HVN 咧，我考慮係啦，我哋見到呢度有個 stop loss at BE，咁依家咧係啦就可以 BE 啦。好，咁 BE 嗰個 position 放咗落，我哋希望佢跑到去我哋150嗰個位咯。係啦，stop loss at BE，咁我哋唔使啦，係啦，我哋乜都唔使做，我哋等就 OK 啦。咁因為我哋都係要擺 BE 嘅，如果最後個 trend 係啱係會到，
因為我哋揀9點半開始去做嘅話，咁但係太多新手咧就係即係糾結喺一個容易犯錯嘅一個位，係啦，太容易去喐嗰個 BE 或者個 stop 一驚，咁呢一個我哋長遠去睇嘅一樣嘢嚟，係啦，爭一支。咁如果掃翻落嚟都冇辦法啦，我哋再揾個位入。咁呢一度拉上去都有70幾點嘅，嗱68點。好，咁150呢一度其實我會 expect 佢行多少少，我 cancel 咗先，係啦。我呢一度睇下可唔可以順利 TB，爭少少嘅啫。咁呢一度仲有個 skill 嘅，係啦，大家可以睇翻我哋開5秒啦。咁你開一個 volume profile，嗱我見到個 POC 喺度，咁其實我哋可以將嗰個 stop 咧守喺 POC，咁但係依家爭少少 TB 啊，我哋等佢 high 咗個 TB 先，係啦，真係唔掂水我先將嗰個 stop 擺翻喺 POC。因為如果佢守唔住呢個位咧，咁其實好大機率都會去翻我哋 BE 嗰個位。好，我係希望一支到 TP，我哋心理壓力冇咁多，係啦，爭一支。好，咁依家我會有興趣將嗰個 stop 咧放喺 POC，係啦，爭一支 TP。好，爭一個 trucks。咁如果係平時做一啲 scalping 咧，呢一度可以 close 咗㗎啦，係啦，守唔住，係爭一兩個 trucks 啫。依啲你冇得講，係啦，下真係好大機率向下㗎啦，依家。我哋150，好，咁我哋又要打到700啦，依家嘅話。喺 POC 嗰度守住咗，好15，150呢邊。因為啱啱先就係爭嗰一 trucks，好，咁最後係 TP 嘅，即係我哋嗰個位多餘咗咯，冇耐心去等，但係我哋都可以守住嗰個700U 先。好，呢一度我哋要做150，咁我有講過嗰個打法咧，就係將嗰個 stop 係啦移去150。OK，係啦，我哋呢度唔使理佢，咁落翻嚟咧，咁呢個 account 就可以 apply 出金㗎啦，係啦，咁我唔理佢嗰個 trend 行到幾遠咧 ，OK，好，咁但係呢一個我已經係達標啦，可以出金啦，咁呢一度咧仲爭700U，係啦，啱啱先我哋用嗰個 POC，係啦，佢冇守 OK，佢在呢一度真係守唔住。咁700U 咧點處理咧？我哋今日要唔要 pass 埋咧？咁如果我哋今日 pass 埋咧，因為本身係 pass 嘅，因為我睇佢呢一度驚翻入 BE，咁我連700蚊都冇，咁我選擇咗一個咁嘅做法啦。咁一樣一張 NQ 啦。咁如果佢落翻嚟 OTE，我覺得可能性都唔大嘅。我哋可以望下呢一度，好啦，我哋擺618啦。心急少少，0.5
618個黃金比例。好，我618呢一度擺翻一張，咁佢繼續跑有得佢。咁如果佢落翻嚟咧，咁我哋揀，因為如果係繼續嗰個 trend 繼續延伸咧，咁呢一個 liquidity 啦，點一點啦，咁基本上係繼續走㗎啦。咁未必去618我哋擺高少少，因為 OTE 佢未必會掂到。咁依邊我哋好靚啦，本身嗰個 trend 就係一個 OTE 嘅一個 entry trading，係啦，走個位都好靚咯。stop 走咗冇心理壓力，咁我哋已經係集齊咗5日嘅，係啦。pay out end of day 係啦，當日完咧就可以 apply 㗎啦。5日係第一日打 buffer。好，咁依家我哋618 pass 埋呢個 account，唔係一個係兩個嘅，佢未必啦，依度有邊直接走都得。係啦，咁依家已經 trade 咗差唔多45分鐘㗎啦。咁我哋等埋呢個618做埋佢。我今日嗰個我都有做翻個 backup 嘅，大家可學習翻。咁主要都係圍繞喺 SMT 啦、OTE 一啲位置。OK，係啦，繼續走，繼續走，你冇辦法啦，係啦，佢就由得佢。我哋希望，好，咁我哋見到 ESU 有個 SMT 嘅原來，係啦，咁呢一個原因導致呢支嘅 week 繼續向上收，我哋冇睇到咯，咁我哋本身係等緊618，繼續走就得佢。咁如果佢繼續走咧，今日即係我哋啱啱先嗰個就低位㗎啦，係啦，直接去到今日嗰個偏見29600嗰啲位，最後係咁呢一度冇必要去追啦，已經。我哋可以望咯。咁如果最後係一支箭收上去咧，咁我都唔會話即係今日78 end 㗎啦。咁聽日打翻78就 OK。咁只可以講啱啱先呢一度咧，呢一支係啦，爭一個 chops 冇 high 到我本身合格嘅，係啦。好，咁落翻嚟，我哋睇下有冇618做 OTE 做埋78U。好，如果啲線有啲亂咧，可以 cancel 咗先，係啦，擺翻個 OTE。我哋標記翻呢一度本身係個 OTE entry。
咁我哋睇下呢度可唔可以成交啦？1分鐘。好，呢度有 SMT，咁我哋博佢呢一度 reversal 40點就 OK 啦，唔需要話好貪心。咁我哋冇必要話見到啊呢度有 SMT 喎，信心唔大喎就唔 entry 嘅。好啦，最後係咁咯。嗰個 SMT 係再洗多一次呢個路 reversal 上到嚟又多一個 SMT。即係我哋知道啦，trading 我哋即係有時候咧，因為我哋係打緊 pot firm 嘛，我哋會見到有啲人咧，佢哋會打嗰啲 order flow 啊，或者太頻密嗰啲啊。咁因為我哋本身打 pot firm 咧，佢嗰個打法同真倉唔同，因為我呢度已經夠條件啊嘛，我可以出1000，咁我咁樣出1000嗰個，我仲有1000 balance 剩，咁我又繼續打你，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 pot firm 嗰個賺錢嗰個方法啦，咁同真倉唔同。咁真倉可能你 day 4 day 5輸2日贏1日，輸2日贏1日，咁嗰個當到嘅係一個本金啦。咁但係 pot firm 咧，你只要有一個 account 出金嘅，咁就可以 cover 10個嘅成本。咁慢慢如果你嘅 entry 咧係有勝率嘅咧，係啦，咁你積少成多，係啦，幾個 account 一齊 play out 咧，咁嗰個出金就會大啦，即係你就可以賺錢。同埋你爆都係輸700蚊、800蚊港紙啊嘛，因為我建議打 Lucifer， 打50K 就得啦，150K 都唔使望。好，繼續拉，咁最後618佢都冇俾機會啦。係啦，咁我哋準備今日吹咗1個鐘啦。咁一般其實如果順咧，就半個鐘或者1個鐘都搞掂。今日嘅話，我哋前面咧嗱，包括呢一度有一個0.25嗰個 truck 佢掛唔到咧，係啦，後面落翻嚟個 OT 入，係啦，呢一度走。咁變咗係有依啲嘅阻滯咯。咁我哋如果第一段呢一個 OT 入咗嘅話咧，咁我哋已經好快去收工啦。本身咁所以其實我哋 entry 之後咧，只需要去留意我哋幾時去 BE 就得啦，唔好去立亂去喐嗰個 stop，係啦，一係個 account 就爆嘅。咁依個係一個最好嘅一個方法。因為好多新手就係立亂去喐嗰個 stop 咧，咁佢本身咧嗰個 trade 係 T 嘅，係啦。因為你最後落單咧，因為我哋2日 pass，我哋2單 pass 嗰個機率咧，2日 pass 嗰個機率係32%，即係平均如果我所有 account 我都係2日通關過嘅咧，2日2單通關過咧，
咁嗰個概率係100個 account 裏邊有32個拎到 funding。嗱，咁32個拎到 funding 之後，我哋16個去打 day one，即係50% 啦，我哋去打呢一個 buffer 啦，2K 以上，咁就可以係有一個50%，因為我哋知道50K 係2000 drawdown。好，618，係咪618走？我哋等埋 OTE 啦，爭少少。不過佢呢度收落嚟都好大機率去我哋本身今日嗰個 liquidity。呢個 liquidity，我哋本身嗰個偏見係呢一度反轉㗎嘛，今日。咁佢最後係呢一段嘅呢一個嘅 OTE 走。係啦，即係呢一度有 SMT 嘅走咗。咁同埋我本身係用2張 NQ 嘅，但係今日嗰個我哋見到一支 K 咧成8點，係啦，就唔好用 MNQ 啦，唔好用2張啦，係啦，2張太大啦，今日個話，咁我哋依啲可以見到嗰個波動去調整啦。或者有啲人會中意用嗰個 ATR 啦，或者比較專業少少啲數據，因為我哋主要 trade ICT 用攞 K，係啦，去望一啲 K 線嘅一啲形態。好，爭一支。我依家玩緊150K Apex 2000 DD MLL 4000，你覺得打幾大好？2NQ 係啦，2NQ。哦，618收走。我哋睇呢一支27點、28點，係啦。我哋爭一支睇下 OTE 做唔做到啦。我今日打咗2張 NQ 入啱模型，但係都 hit DLL。可以再等。今日2張，今日其實係618收走，即係今日係因為我見我平時係打2張 NQ 嘅，但係今日你見一支 K 咧成8點，係啦，我唔敢打2張 NQ，因為好易錯走，係一支就會 hit 到你嗰個就會爆落嚟。好，揸一支，我開15秒去睇。我哋要求唔高，淨係食40點啫，700蚊。今日我會用1張，波動太大，波動太大。OK，entry，係啦。好，咁我哋目標係打700咯，720。5，係啦。咁我唔理咁多啦，我哋淨係 hold 住嗰個 OTE 等位。好，咁如果呢一段嗰個距離咧，你問我話嗰個 BE 應該點樣拎啊？咁一樣啦，開翻一個 Flex 嘅
係啦。咁呢一度見到有 LVN 啦，咁呢一度其實都有潛在反轉嘅，係啦，呢一度都可能會反轉嘅。咁如果係咁咧，係啦，我哋直接將 stop at 好，咁爭多一支，俾咗支內成，呢一度好大機率會反轉啦，咁我哋擺定個 B 先，係啦 B，好爭一支，咁但係我哋已經係 BE 咗啦。我哋依個 BE 嘅由 entry 到 BE 嘅反應時間係，我哋睇下先啦嚇，我哋用嗰個尺去度，係啦1分鐘嘅反應，咁呢個係考我哋做一個應該 high BE 啦，high BE 我哋再揾 entry，因為正常你已經依幾支你要去到我哋本身嗰個位啦。OK 係啦，high 咗 BE 再揾咯。咁啊，佢好大機率去我哋今日嗰個偏見一度，但係你話依家做 short 我又興趣又唔大。係啦，因為我哋啱啱嗰個位守唔住咧，咁我哋直 BE 係一個最好嘅選擇。下一個位15分鐘，咁所以其實我哋見到呢段嗰個 LVN 係啦，我哋默認咗，因為佢順利嘅話咧會到呢度，但係你話入2張 NQ 我又唔敢。係啦，呢個 LVN 收集，我哋果斷去 BE 咗咯，我哋避開咗呢一段嘅 loss。咁你話依家再入 long，我嗰個興趣就真係唔大。係啦，呢度個 IVG。因為如果係一個好靚嘅 OTE 咧，佢係掂一掂就走㗎。係啦，我哋等呢個 low 拎咗再諗反轉，只能係因為呢一個大淡 frame 嘅一個 OTE。好，或者618依個位，我哋望一望。直接掛我又興趣又唔大，但係望一望618 114依個係618咯。係啦，同時打咗呢兩個嘅 low 有 SMT。我哋有冇一啲明顯嘅一啲 reversal IVG？呢一個 IVG 又唔好啦，因為爭少少到618。所以我哋所有都係假設咧，都係喺中探柄推到去細探柄嗰度揾位。係咪有問題？OK，我哋等佢拎咗618先。部冷氣箱數冇問題喎。係，我聽唔到。3卡兩隻。聽唔到，聽唔到。喂，係。其實咩12以上嘅條都係啊，識行㗎啊！識行自己撳咩？點樣算為識行啫？你我熄一熄聲先 ，bro。我搞一搞個聲先。係啊。啊。哦。OK。OK，我熄一熄聲，等等。如果要講嘢，我要 at 翻我。OK，618 takes。係
係啦，同時 ES 拎咗呢個 low 咯，咁呢一度我哋都可以望一望反轉，係啦，未到 OTE。咁用 OTE 就好，拎埋 OTE。好，咁如果拎埋我哋本身今日嗰個偏見咧 OTE 啦，係啦，蝦咗一下，我哋想係佢拎埋呢個 liquidity 先嘅，咁正常個 price 可能係啦。咁如果我哋驚佢收走咧，咁呢一個嘅 IFVG 我有興趣，咁但係佢可以係繼續延伸先，即係 V 啦。我哋想睇下會唔會有一個我哋之前成日見嘅一個 model，係啦，即係一支格拉再細到下嗰度，高過 IVG 入。好，呢一度我哋潛在假定佢已經揾緊反轉㗎，即係我哋而家喺度揾緊 reversal 㗎，係因為好大嘅 SMT 啦呢度。好，咁呢一度 ES 佢15分鐘有個 FVG 啊，可以等埋佢呢一度到咗呢一個 FVG，咁 NQE 邊先有同一個方向，係啦，我哋等埋佢先，即係剔埋呢個路。呢個路 ES 邊。好，爭一支，可唔可以係啦？收多一支落去，我嗰個信心會更加大。好，我開埋5秒去揾 IVG 啦。我而家可以擺定一張 stop buy 打穿入。好，呢、個 IVG 等埋 NQ 拎咗呢個 low 先，係啦，唔急嘅。10秒。好。好，打咗。好，咁我依家將佢放去5秒嘅呢個打穿入一個 IVG 嘅一個位。你睇下可唔可以成交？係啦，再擺 low 啲。只要佢再形成一個 FVG，我就擺喺嗰個 top，等佢反轉。OK，係啦，擺咗。好，同時15秒都有一個 IVG 咯。好，5秒呢一個會近少少嘅。下邊呢度爭少少到啦 credit，但係我哋呢一度見到 SM 嘅，我哋睇 reversal 啦。OK，entry。好，咁呢 BE 咧去到 POC 先，係啦，揾 BE 去到 POC。咁如果佢繼續洗落去咧，咁我哋都繼續等，唔使咁急嘅，係啦。我哋等佢到 POC 先擺個 stop loss，唔係擺嗰個 BE。咁啊，同時我哋希望可以 take 800U 啦，係啦，sorry 700。係啦，拉多支我考慮 BE 㗎啦，冇咁快先，係啦，因為好 BE。好，爭一支我 account 嘅 pass 啦。係又係爭一支，但係嗱做 trade 就係咁啦，爭一個 truck 就係一個 truck。好，咁我 pass 咗啦，咁啊好靚啦，兩個 account 咯。咁我已經係超額完成，咁呢一個 entry 嗰個 set up 咧，咁佢你話最後走咗邊咧？你開翻個 standard，你開翻個 standard deviation，負1.5負2，係呢啲位，最後呢啲去到呢啲位
TP 嘅話，如果你打 buffer。好，咁我哋講翻呢一個 entry 嘅 logic，即係唔係好多人會識用呢個5秒嘅 IVG，因為你望我15秒係有 IVG，但係5秒呢個嗰個 width 會更加靚。好，咁我哋 pass 咗 account 啦，咁我哋今日係 all win 啦，所有 trade 都 win 啦。好，咁呢個叫做一個 IFVG 加一個 SNT 嘅時候，咁我啱啱先有假設到佢要拎埋 ES 呢個 low，有一個 SNT 先真係會反轉。咁我哋將嗰個 stop 放去呢個 IVG 嗰個 top 啦，進行 entry。咁呢一度進行 TP 嘅。咁最後嗰個 bias 咧，我哋睇到負1.5。我學習翻呢個位。好，咁我今日嗰個任務完成晒啦，已經。因為我哋本身假設係拎呢個撈，再拎埋呢個撈。好，咁如果有問題啦，都可以喺 DC 啦。我哋今日係 pass 咗啦，一個 account 打咗個 day one 啦。咁同埋係10㗎啦，做咗嗰3個 prepare prayer。我哋而家 upload 即係升去做。即係我哋見到 IVG 咧，唔係話見到就入嘅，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要等 ES 拎咗一啲關鍵嘅路先，係啦，唔係話見到有一個 SNT 就衝入去，喺呢度 spread 翻落嚟，負1.5都未。係啦，咁所以其實我哋嗰個 stop 咧上到嚟呢一度咧，係啦，我哋都要將嗰個 stop 擺 POC 先，甚至係上面嘅 POC，sorry， 即係如果去到呢支 POC 喺度，係啦，我哋將嗰個 stop 擺喺度，我哋拎咗呢一段錢先。咁但係我哋打 day one buffer 啦，都好靚啦，已經係啦，好高勝率咯。即係因為我哋今日嗰啲 trade 都係好靚，OTE、ITFG 啊，呢個 OTE，咁我哋見佢唔對路，我哋 PE 咗。咁呢個 IVG 你喺度走。好，咁我哋今日就完成咗一個嘅考試 day one，跟住攞到多一個分，攞到一個 funding account。咁依個 funding account 咧，我哋繼續望咧。咁我精力上我未必會繼續做㗎啦，係啦，咁我可以睇下聽日或者點，係啦，繼續收上去。咁如果我 day one 係啱啱先呢個位入咧，咁當然更靚啦，因為我第一日打個 buffer，打得越大越好。好，咁冇問題啦。我哋今日嗰個 trading 用咗1個鐘啦。咁今日嗰個學習都係 break up 翻啦。係啦，咁每一日都係咁做嘅，係啦，做1個鐘、半個鐘，係啦，最多8個。咁爆咗咪聽日先再做。係啦，包括點樣擺 BE 都係一個技巧啦。好，咁冇問題，我哋有問題喺個 DC group 嗰度傾啦，冇問題，我哋聽日再見。咁今日嗰條片有講嘅，係啦，有講翻一啲技巧，點樣入 IVG。Bye，OK，好，咁冇問題，我哋聽日再見啦。